嗱，而家呢個黑曜係有燈之下，你見到佢個顏色，佢會有紫紫綠綠灰灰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樣冇燈就係一個黑色啦吓。咁其實點解要影佢咧？就啦，你見到啦，我一路喐咧，佢其實呢條咧係差唔多粒粒都有貓眼。咁貓眼始終亦都係要有光啦，咁你就見到佢點樣喐咯。你睇底嗰度咧，嗰個綠色線啦，呢邊有冇咧？其實應該係粒粒都有嘅，頭先我 check 過就。咁你見到佢嗰個字啦，皮蛋眼啦。咁呢條就係偏大嘅14mm。咁其實好少會影黑曜石，不過我就覺得難得佢有貓眼，咁就影一影俾大家睇啦。好，拜拜。